好，又嚟到咧新一個禮拜嘅 review，咁啊今個禮拜咧就 review 翻咧睇下先，就係23號至到27號嘅，咁啊一樣啦，行走晒啲線先。咁啊上個禮拜本身有 predict 過嘅，佢會回落啦，因為上個禮拜睇下先，係啦，因為佢喺高位度開始有一啲下行嘅力量出現咗，不過咧就唔係吞沒，咁只係有下跌力量咯。OK， 好，咁啊都一樣啦，拍翻啲位先，咁就係咁樣嘅，咁啊同埋應該都要咁樣先啦，係啦，咁啊上個禮拜去到呢個局面嘅，去到咁樣嘅係啦，咁咧就拍翻啲頂底啦。咁不過今個禮拜咧我都想即係同自己去傾偈了解就係、我想檢討自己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覺得今個禮拜打得好差。咁差嘅位差喺啲咩咧？就係好多位我係追嘅。其實追就冇問題，應該話我心態嗰下係好想去搏一個大嘅回報。咁 Steven 啦，或者再抽身啲去睇會好啲。咁啊，Steven 佢就喺嗰刻好明顯好心急，咁好想有回報，咁亦都動作上咧其實係冇足夠理據去咁做嘅，同埋操作風險管理嗰部分做得好差。風險管理方面係應該2% 10% 嘅 risk 去做嘅，但係其實我就就係 Steven 就行咗唔係呢個數咁簡單，係去到8% 嘅風險，所以令到個回報咧就急上急落，亦都因為急上急落咧就衍生咗另一個心情，就係變咗個人更加急想賺翻個數，咁所以就變咗喺好多唔穩定嘅位置咧就落注，咁特別係一啲好細嘅 time frame 都去追住去加注，咁啊所以就最主要嘅心態就係好渴望想揾錢，咁其實我覺得 Steven 渴望揾錢係冇問題嘅，咁不過一定要管理好風險，係啦，一定要管理好風險。其實係風險管理呢部分係先至可以令到個回報係複利式增長上去。咁成日都話值博率、賠率、勝率一定要去做，咁而咧啱啱講咁樣咧，其實係首先個值博率差啦，係啦，就低啦，係啊，值博率低之下去落注啦。咁仲有嗱，最後就風險管理嗰部分啦。每次如果中就中啦，唔中就個回報都 drop 得好勁，係啦。咁就變咗其實個風險回報比咧，其實係唔啱唔合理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禮拜就係我想同 Steven 去溝通嘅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希望 Steven 唔係希望係 Steven 喺要做 top trader 呢件事，係一定要嚴格執行嘅，嚴格執行係啦。喺呢部分係冇任何嘅藉口，係啦，係要做好就一定要 keep 住呢個即係風險管理啦。OK， 好，咁啊開始今個禮拜嘅 review，咁啊 review 啦，拍翻啲線先，係係。好，講翻先，咁啊先拍咗1、2、3、4、5先啦，然後咁就最先啦，會留意到就係呢度係一個上行震盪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出咗大結構係一個橫行嚟嘅，橫行出現一個中軸嘅，中軸就應該黏住咗喺呢啲位㗎啦，開巴收巴位，係啦，咁啊俾多一條線啦可以，呢度都係一個開巴收巴位啦 ，OK， 所以係呢個 area 都係一個中軸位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咧就係睇下先啦，可以拍呢個位添，係啦。
係啦，呢個位係中軸咁樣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啦，咁啊，因為咧佢喺一個細一格嘅即係日線圖咧，其實佢係上行震盪嚟嘅。咁咧嚴格嚟講咧，其實只要一破一啲位咧，其實就成個禮拜都係冧跌嘅。咁啊，的而且確咧，咁就好去翻4小時先啦。4小時就嗱，仲有啲好 key 嘅 level 啦，即係呢啲 key level 啦。嗱，呢啲位咧都係 key level 嚟嘅。咁如果一穿咧就落㗎啦。佢上唔翻去啦，咁講，一上唔翻去，仲要有力量向下崩，咁其實我就睇跌㗎啦。好，就咁啦。好，但係咧呢一日咧一朝早就已經崩咗上去先，跟住落翻嚟，然後再落去喎，OK，再上翻嚟喎，OK，咁啊，俾條線我先啦，俾個2點鐘線我先啦。好，咁啊跟住之後啦，咁啊睇下先。首先盤就做咗洗頂，急升急跌嚟嘅。然後咧歐盤就開正喺呢個上行震盪個底喎。OK， 上行震盪個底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度咧就開到一啲位嘅。咁啊因為呢度係一個禁區啦，係啦，佢有個力量出現喺個禁區，有反應出現大一支針，出現針即係2B，係啦，針即係2B。咁咧，咁其實呢啲位咧係可以睇下有冇嗱，再破呢個結構就好靚㗎啦。係啦，呢度急升急跌啦，開始變橫行啦。呢度開始去到4點鐘，呢度開始破結構啦。呢度破結構，但係呢度破得唔清晰嘅，咁所以其實應該係呢啲位入㗎啦。咁啊，呢度有本身一個下跌嘅趨勢啦，跟住開始急升急跌，甚至呢度係好 sharp 嘅力量出現啦。咁啊，不過我會想守底多啲啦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再上啦，因為佢可以仲要成段橫行過，咁所以我可以再守低多少少咁樣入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度再共鳴翻，呢度都仲有個底喺度喎，本身橫行底喺度，咁所以可能我再擺低多少少添嘅，係啦，我應該會咁樣。如果真係個共鳴位，應該係呢啲位，係啦，呢度發力位，呢度有個 order block，咁啊崩上去嘅 ，OK， 咁就變咗咁樣啦，係啦，好，最後就去到歐盤尾盤，最後到尾盤啦，咁佢就個位咧，其實都繼續可以咁樣嘅，亞盤就大跌啦，跟住歐盤係傾向上升啦，亞盤個底喺呢度，亞盤個底喺呢度，係啦，咁就都喺呢度 block 住咗喎，又咁啱得唔巧，係啦，咁啊繼續先啦，嗱佢都有力量泵上去㗎，其實。咁啊，但係佢未有2B 啦，都係嗰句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崩咗上去呢個結構。咁其實就呢度有個2B，呢度咁樣拉。咁啊，佢可以使到咁低都得嘅噃。咁啊，所以我睇法咧就係一係就呢度掛又得。如果成段睇呢度掛又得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去到咁深得唔得咧？嗱，咁會理解呢度咁深得唔得咧？可以一支針插落嚟，跟住上翻去都得嘅。因為呢度好多啲指示盤喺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就唔係好識睇啦，老實講，係啦。啱啱好呢個位唔到，中晒呢扎嘅指示盤，呢個位指示盤就冇打。OK，因為佢共鳴咗呢度之前。呢個掹上嚟，呢個中軸啦，呢度有個中軸位 ，OK， 即係佢係呢度，OK， 即係呢度係指示盤，即係我會睇就係呢度有發力嘅，最近發力係呢一度，OK， 本身應該真係掛呢度㗎，我係有掛呢度嘅，應該咁講，咁但係我俾佢清咗落嚟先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抵咯，應該話唔抵咯，因為俾佢咁樣清落嚟，係咯。咁啊，呢度都係睇升先嘅，因為尤其是歐盤係比較可信好多，歐盤係想向上打成段咁樣睇，
係啦，成段咁樣睇，係啦。咁我諗去翻15分鐘先，15分鐘係可靠好多嘅。佢係有意圖去改變結構嘅，亦都呢度有個急跌急升，咁呢度係一個橫行區嚟嘅，咁所以可能呢段咁樣睇一個橫行段，跟住上咗嚟，然後呢度有做咗個 order block 咁樣崩上嚟嘅，咁呢度有 order block 喎，呢度有 order block 喎，其實呢度有1、2、3個 order block 向上爆，去意圖去破結構嘅喎，OK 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論成段打咧，咁我的確係咁樣打嘅喎，咁樣打嘅喎，支針喺度，同埋咁我攞支針啦，咁其實係咁樣打添嘅喎，如果真係要咁樣掹嘅話，呢度呢一支係回調啦，好有力啦 ，OK，咁我打翻上頂啦，同埋打支針啦，嚴格嚟講，係我記得係打支針嘅，打支針嘅。打支針嘅，咦？點解唔同嘅嗰個位？哎呀，呢度我粒 block 啦，呢度又我粒 block 啦。係啊，其實應該要睇埋前面呢度結構，呢度跌落嚟啦，跟住呢度急升急跌啦，呢度係變咗一個橫行啦，其實係啦，橫行嘅中軸位啦，中軸位咁樣入啦，呢度就係個中軸。細 time frame 中軸喺度啦，係啦，咁樣咯，所以就其實係咁樣入嘅。OK，如果真係咁樣再拆細啲睇，咁就咧睇下先啊，我陣 copy 到呢一頁先，避免我係啦 copy 咗呢一頁先，停一停先得唔得？繼續。咁啊，好，呢個就係禮拜一嗰個操作嚟嘅，係啦，禮拜一操作。咁咧，繼續啦，咁就好破頂啦，跟住0.272就收工啦，係啦，咁啊繼續，咁啊去翻第二日嘅2點鐘，2點半啦，其實就係啦，好。哇！即刻跌晒落嚟啊！好，咁咧呢度咧就好明顯啦，就破晒底啦，係啦，亦都呢度有一個更加急嘅，係啦，然後呢度就變咗好密嘅收針，向下都係收針咁樣嘅，咁所以呢度都係 keep 住都係震盪喺度嘅。跟住呢度咧就突然間有個好 sharp 嘅力量掹高，咁呢度係邊咧？咁我哋睇下咯，睇下佢呢度試係打走啲止蝕盤啦。打走止蝕盤之後咧，咁就但係上唔上得翻嚟呢個就緊要啦。上唔上得翻嚟咧？係啦，咁啊上唔到嚟喎，佢仲要再向下打喎，咁所以呢度咧應該已經 drive 咗 momentum 啦。同埋呢一個位發生喺邊咧？嗱，咁啊要睇咯喎。個禁區發生喺邊呢？禁區啦，呢度有個禁區啦，發生喺呢度個底嚟嘅，喺個底發力嘅禁區。咁所以呢個禁區好有力嘅。咁啊，如果要拉618去切入咧，咁應該呢度位啊。我哋要睇邊度係個止蝕盤啊，同埋邊度係嗰個禁區去觸發，係啦。咁可以咁樣打你嘅，係啦，咁啊。跟住睇下佢上唔上翻嚟啦，但係佢繼續落啦，嗱，咁其實可能繼續拉嘅咋 ，OK 繼續拉，因為呢度咧冇一個好清晰嘅禁區喺度頂住㗎啦，係啦咁樣㗎啦，咁佢呢度去翻前頂啦，呢度都係頂位啦，係啦頂啦，底變頂啦已經係底變頂，係啊，咁就睇底變頂啦，呢度係前面嘅大 time frame 嘅支柱啦，係啦，支柱位喺晒度啦，已經底變頂啦，繼續上啦，繼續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度我諗我要去到8點鐘噶啦，已經 OK 8點鐘，咁呢度應該仲有我睇下1個鐘頭有冇變化先，咁啊冇，繼續。
就咁樣打啦。哦，冇啦，佢都落得好快，甚至係呢度係原生段，跟住呢度係做個旗形，好快原生段旗形，跟住直接爆落去啦。佢係有呢個咁嘅力量啦。咁啊，如果係咁咧，咁我要轉做要轉做5分鐘咁樣打㗎啦。但係呢度都好密啊，咁樣打咧，咁其實我咩時候都係唔準嘅。哦，OK。咁快已經拎得添啊！OK。好，繼續咁就好。呢度咧就開始掹高，咁佢打唔打翻上嚟啦？係啦，咁我可以繼續咁樣拉嘅。咁佢都係呢啲位嚟嘅。咁啊，我會覺得佢要打晒呢一紮嘅 liquidity 咯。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因為喺原生段角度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唔打嘅，直接再爆落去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就睇下個風險自己接唔接受啦。睇下接唔接受呢度係可能俾人打，定還是呢度係一個原生段啦。呢度但係咁樣睇咧，5分鐘圖佢唔係啦，唔係原生段啦。係啦，咁當然我可以睇多啲啦，因為佢唔係好多收針，佢係震住落嘅，好明顯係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覺得係一次去打晒佢先，係啦。咁但係最後冇喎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冇啦，就咁啦。OK，咁啊，所以呢度我係打唔到嘅，係因為佢呢度係一個原生段。OK，呢度係一個原生段，係啦。應該我係有寫嘅原生段，係啦，原生段。咁原生段咧就自然就會配一個咁樣嘅一個旗形，跟住就開始窒住落咁樣嘅。其實係打到㗎，係可以㗎，不過風險接唔接受啊嘛。係啊，唔到喎，不過又唔到0.68喎。OK，咁但係可以嗱，呢度有一個2B 打走，跟住落嚟。係啦，跟住 exactly 又係呢啲歐盤嘅前後中間呢啲位咧，都係有段力 sharp 成爆破動能，跟住落咗嚟，係啦咁樣咯。咁啊就咁樣啦。咁啊呢度睇下先啦，呢度7點幾係啦，其實都可以混合翻呢邊嘅。呢度都係7點幾，有個力向上泵係啦。咁如果譬如好似呢度咁樣，我掛嗱，如果我跟翻呢度咧，其實呢度有啲陰人，呢度就佢就俾你入嘅，呢度就唔俾你入嘅。OK，咁其實都係風險上睇下你點接受嘅啫。即係風險上就呢度係原生段㗎啦，都可以咁講原生段嚟㗎。呢度係跟住呢度就係旗形，跟住爆上去，點知佢係使埋呢個旗形成段咁樣睇個力量。OK，咁同埋呢度 sharp 嘅喎，但係反而唔係停呢度喎，最後呢度回調㗎，落到咁深先至停喎。係啦，咁所以回調停邊度，打邊度，其實係唔知嘅，係啦，咁樣嘅，呢個係唔知嘅。咁啊，所以其實都係睇下你點樣判斷。咁啊，我判斷就原生段之後，下面就係旗形，但係就好多指示盤出現㗎啦。咁就呢度咧係可以俾人打嘅目標嚟嘅。OK，咁所以我就唔打。OK，唔打都得，唔打都得，咁樣咯。OK，好，咁啊都係做個記錄啊。好，繼續。咁啊，到禮拜3嘅亞盤，好，禮拜3嘅亞盤，咁呢度國字先啦。OK，咁啊繼續，好，咁啦，呢度開始啦，就係啱啱講咁啦，打走翻晒啲指示盤啦已經。咁同埋呢度有個前底啦，前頂變底啦。OK，咁啊變咗個頂啦。咁啊到底會點咧？咁啊睇下啦。好，去到呢啲位啦。咁啊開始就收窄緊啦，上升，然後就開始越嚟越窄啦個力量。OK，咁啊開始呢度咧，呢個中間位做緊一個傾向頂部嘅位，做緊個吸貨，
都得嘅。咁啊嗱，你留意啲力量開始喺邊啦。好，呢度開始有力量出現，係啦，呢度係 sharp 啲嘅。咁我要等呢啲力量出現啦。其實，哇，佢係急升急跌，呢度再落。好，咁咧呢啲位靚啦，呢啲位急升急跌，佢會爆唔爆散？咁佢要上去噶嘛，同個頂喺度啊嘛，個頂喺度你都要撞散個頂先啊。即使你呢度有結構喺度 ，OK， 咁咧咁我可以擺呢啲位啦，因為呢度都係有個結構。OK， 咁呢度好明顯啦，成個橫行區啦，係嘛？清晰到咁樣，佢仲要係喺呢啲亞盤、歐盤中間呢啲位置開始震咁樣上，係嘛 ？OK， 好，咁啊呢度啦，應該係，哎呀，呢啲掂唔到嘅又係，咁可能就係1、2、3頂落 ，OK， 佢係 exactly 打呢個禁區添 ，OK， 我就唔係打禁區㗎，因為我好多時打嗰啲止蝕盤㗎，呢度有個止蝕盤嘅都可以係，佢又唔係打呢個止蝕盤喎，真係衰格嘅，就成段咁拉先啦，成段咁拉我打呢度中間㗎嘛，係咯，咁啊點知原來唔得㗎喎，屌！咁我打唔到嘅喎咁樣 ，OK， 因為呢度係橫行區，橫嗰個中軸有力爆落去 ，OK， 咁啊個中軸係值得參考 ，OK， 我記得我有講過，如果佢係喺佢個橫行區個底有力去發力去爆咧，連續咁樣去咧，咁係去翻個中軸都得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呢啲咧就嗰個力量喺報咗喺中間，咁佢回調翻喺個頂或者呢度都得。應該點樣理解咧？發生喺中軸同埋發生喺個底係分別係咩咧？我唔記得咗添。睇下先。發生喺中軸，禁區發力位置在中軸或者在底部，分別在有什麼分別 ？OK， 呢個又要理解到個故事。如果禁區發生喺底部，就直情有洗倉嘅力量喺度添嘅。呢度有洗倉嘅力量嘅。咁然後但係洗完之後咧，佢停咗喺個底，真正發力喺呢度。咁所以個訂單應該係報喺呢度嘅，係啦。佢要回翻過嚟呢度先，係啦。咁我攞呢度嘅中間咯，如果咁樣就係啦，咁樣打咯。咁手就可以守晒成段，就再穩陣啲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佢打邊咧，咁啊可以打翻晒落去個底咯。或者打呢度都得㗎，因為呢度都有個橫行中軸喺度㗎，呢個急升急跌喺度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就咁樣。喂，點解突然間上翻晒嚟嘅？哦，呢度係夜晚嚟㗎，已經。屌，夜晚嚟㗎。咁打呢度橫行就得啦，中軸就得啦。打呢度啦，前方曾經有個橫行區啦嘅底啦。都係呢啲位啊，都係有啲好細嘅 order block 喺度頂住咗，咁啊，所以都可以頂呢啲位嘅，頂呢啲位都啱嘅。OK， 係啦，好咁啊，之後咧佢就尾本嘅後期咧又上翻晒嚟喎。OK， 上翻晒嚟喎，咁就唔係我打嘅位咯。唔係我會參與個位咯，咁啊，所以去到禮拜四，啊，好，禮拜四，咁咧其實去到呢度都已經已成定局啦。呢個就真係可以掹翻過去睇啦，真係成段再嚟過，係啦，就真係可以成段咁再嚟過啦。
OK，呢度有個底啦。好，呢度啦，呢度啦。嗱，我要睇清咗啲位先。1小時去睇呢，禮拜一，等陣先啊，呢個有啲混淆。禮拜一就喺高位嘅，禮拜二就跌深咗，停咗。禮拜三橫行，禮拜四應該會向上一下。咁其實應該打呢度中軸會好啲。咁我手就手呢度，係啦。咁我成段咁睇，係啦。如果咁樣打就咁樣打會穩陣啲。咁呢就變咗 OK。如果係咁樣呢，佢就更加有原因向上打喎。係啦，同埋呢度有破結構，咁樣嘅。咁不過到夜晚啦，呢啲位都凌晨時間打唔到。好，咁呢，佢就開始堆疊緊到呢度，到呢度頂住咯。呢度都要變翻做係咯，最近嗰個頂低弧，同埋呢度係原生段頂住。呢度發力都得，發力都得嘅。其實呢度發力都得嘅。係咯，都係嗰句，我唔知會停邊。係，我唔知停邊，我唔知佢想目標打邊一格。佢可以喺呢邊回完，跟住就落就得，係。哦，呢度佢好 sharp 咁樣落，呢個位落，哇！呢個位落好靚㗎喎。OK，我唔會擺聲啊，因為好難玩啊，大佬。點知清邊啊？係咪先？揾翻條嘢啫喂，俾翻條嘢我先，俾翻條嘢我。好嗱，一樣啦，策略都係咁樣嘅，我都係繼續咁樣噶啦，合理咯。嗱，除非係啦，例如除非呢度，boom，再落深啲，呢度變橫行。嚟一次啊！我要判斷得好啲先。首先呢度喺個禁區出現反應，有相應嘅反應，在關鍵位置有相應反應，在關鍵位置有相應動能配合，然後呢度就出現細型結構喺歐美盤中間，然後再出現動能破壞咁樣。咁呢度係可以做持有，有得，或者係等呢度好 sharp 落呢度做持有有得。咁我可以手高啲，係啦，咁樣跟住就落呢度落呢，就要打底㗎啦。咁樣嘅話就一定要打底㗎啦。如果呢度落，因為成段係配合到嘅。好，咁樣啦，咁就變咗夜晚先切入到。夜晚切入到冇問題喎，因為禮拜四五啦已經去到。
OK， 咁呢度我就入唔到啦。OK， 入唔到啦，因為呢度我唔知佢停邊啊，其實。OK， 所以我唔可以咁樣就咁齋掛。唔知佢停邊，佢又可以打嗱，因為成段咁睇咧，又有啲尷尬。佢可以打埋呢度成個錢先落又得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呢度原身段爆落去係嘅，可以咁樣睇嘅。但係我大一個 time frame 睇咧，佢唔可以咁睇噶嘛。係咯，我只可以知道就係呢度有 order block 咯。咁我要睇到佢 order block 呢個相應位置有動能出現，我先至可以配合做落去噶嘛。係咯，咁啊，所以就咁樣咯。OK， 好。咁啊，到就呢度係啦，到呢度。等陣先啊，我要睇翻先。相應動能有結構，咁所以係咁樣落嘅。咁我就打翻呢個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再繼續啦，就變到呢度嘅2點鐘。好，咁啊向下打啦，呢度可以 TP 一部分啦。咁啊，但係因為佢禮拜五嚟㗎嘛，禮拜五嚟㗎啦。OK，咁我就要再揾下一格標啦。如果真係打嘅話，咁我呢度有一格啦，呢度有一格啦，係啦，最近嘅目標呢度啊，我諗緊拉好啲，係啊，呢度有個位有錢嘅，有錢位喺度嘅，咁樣嘅。我要拉呢啲位，因為呢度有一個 order block 啱我定住咗嘅，其實可以啱我使呢啲位，跟住呢度一支針就得啦。嗱，呢兩個都係啲位嚟嘅，都係啲真正最大嘅大位一定係呢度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真係大位，我就用翻呢一個好啲。係啦，呢個真係大位啦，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咁樣睇啦，原身段咁樣打。好，禮拜五 OK， 禮拜五咧就首先到達我哋自己 set 嘅中軸位啦，成個最大 time frame 周線級別嘅中軸，咁咧佢點都有力嘅，中軸點都會大陰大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呢度犀利啦！如果佢一破咧，就冧落去啦。一破就冧㗎啦。OK， 點都有得追嘅呢個位，點都有得追嘅，係一破就追㗎啦，一破就追㗎啦呢啲位，係啊，一破就追㗎啦，呢度破先，一破跟住會上翻嚟中間，係啦，佢唔會再破翻嗰個發力段㗎啦。係啦，跟住就直踩到，哇！佢直踩到呢度咩？睇下先，我唔記得咗嘅。呢度震，一跌穿，呢度其實 cam 咗啦，一落去，跟住上唔翻嚟，跟住震，一再穿多次呢個前底，回跳落，其實呢度就 keep 住咩㗎啦？底頂換底。頂變咗底，底換咗做頂，跟住都係啦，底換咗做頂，底換咗做頂，底換咗做頂咁樣落㗎啦。咁呢度咧落到邊咧？我真係唔記得咗。哦，已經冇落晒嘅咩？到呢度嘅，呢個係咩話嚟㗎？呢支針嚟㗎？呢支針？同邊支針？睇唔到嘅。到呢支針？哦，到呢支針。哦，係喎，仲有呢一個位喎，仲有呢個開巴收巴位喎。哦，應該提呢一個開巴收巴位喎，係喎，呢度有位入邊，OK，
佢應該打呢格喎，都得嘅。所以打呢格先，係咪？佢踩翻嚟呢個位，呢個 confirm 咗，所以係咁樣打。睇翻唔係咁樣打，睇翻唔係特別啲嘅，係用 sell stop 去打，打咗落去，跟住突然間上翻嚟中軸，都咩嘅？呢度都係有個中軸位喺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又係有啲位喺度嘅，呢度可以唔用 sell stop 都得嘅。不過佢如果打得咧，就真係要收晒成個橫區嘅，係啦，收晒成個橫區，好，就咁啦。OK， 好，呢度都係 cap 一 cap 先。好咯，就咁啦，好。咁啊，然後就睇下先。如果就係呢個禮拜咧，就咁樣嘅，1、2、3、4咯，係啦，4個咯。成個禮拜就咁樣 ，OK， 好。咁啊，再加埋自己啲 prediction 啊，咁啊，撐走翻佢上嚟先啦。咁就咧，今個禮拜嚟緊，下個禮拜嘅 playbook，咁啊一樣啦，都係有個頂頂住咗，咁就咁樣。周線級別咧，其實佢已經破咗呢度啦，周線級別破咗，有啲尷尬啦，破咧咁就一定要落㗎啦，咁佢點都打翻呢一段㗎啦。點都會上一上翻少少，跟住就落去下一格打呢一度，跟住就可能係呢度會咯，係啦，就咁啦。咁就大機率咧就變咗係呢一個位，咁樣去變橫行區，或者甚至再闊啲都得，呢個變橫行區，咁樣震都得，係啦。呢度有一個定住咗啊，即係放翻先，係啦，咁樣嘅。呢度橫區就得啦，呢個橫區就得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呢度有個針手針位，呢度係啦。不過再共鳴啲應該呢度嘅，再共鳴啲呢度，係咯，即係去到呢個開花收花都得，咁樣咯。或者呢度都得嘅喎，因為呢度又係開花收花喎，係啦，所以都主要佢停可以好幾個位停都得嘅，係啦。呢啲就今個禮拜嘅部署啦。好，就係咁。好，搞掂。